Hello，我係阿 Kat，今日去行一個 Melbourne 市中心以北嘅區 Brunswick。呢個區咧算係一個幾大嘅區嚟嘅，大嘅意思咧係入邊有好多嘢、好多店鋪同埋好多設施。咁當然啦，佢個面積咧其實都唔算細嘅。區入邊咧有成3個火車站啊！好，廢話少講，而家即刻出發啦！落咗車冇幾耐咧，我就見到呢個牌啦，寫住距離 Sydney 有幾遠。我諗係因為佢哋呢條主街叫做 Sydney Road 啊。行呢條主街嘅時候咧，我係喺南邊開始行到去北邊嘅。第一眼見到嘅咧就係一間醫療中心同埋一啲藥房。之後見到有間健身中心啦，呢邊都算係幾旺嘅，幾多車嘅。Brunswick 位於墨爾本市中心以北6公里，係一個好大嘅區嚟嘅。呢個區入邊有3個火車站，由南到北咁樣數啦 Jill、Brunswick 同埋 Anstey 呢3個站咧都喺呢個區入邊嘅。交通方面，除咗頭先啱啱提過嗰3個火車站之外咧，仲有電車係可以去到嘅。人口方面，呢個區嘅英國人咧係佔20.9%，澳洲人佔16%，61.3% 嘅人咧係喺澳洲出世嘅。其次係喺意大利出世嘅人，但只係佔3.3% 啫。語言方面，喺屋企講英文嘅咧約有66%，意大利文嘅約有5.4%，普通話嘅約有2.6%。呢一個區嘅南邊咧係黐住 Parkville 呢個區嘅 Melbourne U 嘅主校區就係喺嗰度啦。行下見到有畫廊啊，呢個區都有幾間畫廊嘅。而家就入去行下呢個成個區唯一一個有蓋商場 Berkeley Square 啦。一行入個 shopping centre 咧就見到 M 記啊，跟住就係幾間整指甲嘅鋪頭，仲有人排隊添。而左手邊咧有間 salon。中間有一個室外嘅位置分開咗個商場，呢度啲擺設真係好靚啊！呢一邊嘅商場咧就比較多生活用品啦，有電器鋪、眼鏡鋪同埋電信公司都有。再行前少少咧就係 Kmart。Kmart 點形容佢呢？佢係一間賣平嘢嘅百貨公司咯，價格可能係10零20蚊澳幣一部風扇，又或者10零20蚊澳幣一個枕頭咁樣咯。BWS 係賣酒嘅。對面就係 Woolworths 啦，呢個區其實係幾多超市嘅，真係唔止1兩間，大家睇落去就知㗎啦。仲有芝士店、麵包店、肉店，另一間超市 Coles 對面呢仲有生果店添。Priceline 其實係10足10嘅屈臣氏又或者萬寧，咁入邊主要唔係賣藥嘅。行翻出嚟見到有隻狗喺度等主人啊，超級乖咯。澳洲啲 shopping centre 咧一般都有一個幾大嘅停車場嘅。停車場呢邊個入口好似仲靚啲咯，同埋呢邊呢個入口隔離係有一間銀行嘅。行翻出嚟就見到有間單車店啦，呢個區好似幾鼓勵人踩單車嘅。嚟個溫馨提示先，大家都知道 Melbourne 咧有好多地區都係由電車去連接嘅，上車落車嘅時候咧好多時要跨越一條行車線嘅，所以記得要小心睇車。正常嘅司機咧，應該係好似後邊呢一架車咁樣，等電車嘅乘客上落完，電車閂咗門佢先會行嘅。但係我都見過一啲司機咧，佢哋可能會緩緩咁樣向前行，又或者直情係衝埋嚟嘅。呢個我諗唔單止係電車嘅乘客要注意啦，喺 Melbourne 揸車嘅人咧都係需要注意嘅。呢度又有一間好大嘅單車店啦，同埋呢個區其實係有幾座教堂嘅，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座。原來呢個位先係佢嘅正門咯。對面馬路係呢個區嘅市政廳啊，呢一座係歷史建築嚟嘅，1876年起嘅。呢個區嘅圖書館呢，都係喺同一座建築入邊。呢度就係圖書館嘅正門啦。行翻出主街呢，就見到呢一間 Aldi 超市啦。佢買啲嘢嘅品牌同另外嗰2大超市呢都幾唔同。價格嘅話，我覺得會比嗰2間超市平少少咯。之後又有一間超市，不過應該唔係連鎖嘅。行下無啦啦見到有間婚紗店，原來對面馬路成條街都係。除咗婚紗之外，花女衫、晚裝，甚至結婚蛋糕都有得賣。其實出嚟拍片呢，間中都會有人同個鏡頭 say hello 嘅。又行過一間水果店啦，啲水果好似平過嗰2間超市咯。呢度有間救世軍機構。如果大家有啲 condition 係 OK 嘅舊衫啊，又或者舊嘅小型電器都可以攞嚟呢度捐嘅，咁當然都可以捐款啦。我揾到間真正嘅米芝蓮，米芝蓮其實係賣車胎嘅。行咗咁耐就覺得條街咧真係唔算新淨，
餐廳方面望落去咧，好似係咖啡同埋意大利嘢係最多嘅，仲有見到一啲日本嘢啊、尼泊爾、印尼、印度嘢等等。呢度有真正嘅成支水煙賣啊！政府機構方面，除咗市政廳之外咧，呢度仲有間 Medicare 嘅。行返入內街就揾到啲 apartment 同埋 house 啦。呢啲就係呢一個區嘅公寓啦。呢個區公寓嘅價格中位數約為54萬澳幣，租金嘅中位數約為每星期420蚊澳幣。House 方面，呢一個區嘅價格中位數約為100萬澳幣，租金中位數約為每星期600蚊澳幣。大家而家見到呢一個咧就係 Anstey 火車站，佢而家應該係整緊嘅。而喺7月27號至到11月1號咧，呢幾個火車站係會進行工程嘅。大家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，應該就已經係通返車㗎啦。Brunswick 呢一個區入邊咧，其實係得一間公立小學嘅啫，就係呢間 Brunswick North Primary School 啦。但係區內咧都有一啲私立小學嘅，而隔離幾個區咧都仲有其他公立小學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區都有幼稚園嘅。喺正呢間幼稚園隔離咧，就有一間公立中學啦 ，Brunswick Secondary College。呢個區咧其實係有2間公立中學嘅，呢一間係其中一間。呢間中學咧真係超級大啊！呢間學校有成6個門口啊！你哋睇下佢個球場，環境超級好咯。入面仲有好充裕嘅地方俾學生休憩嘅。而呢一座古建築咧就係呢個區嘅另外一間公立中學啦，叫做 Sydney Road Community School， 但係佢唔係傳統中學嚟嘅，主要係讀一啲關於藝術嘅課程。講開古建築咧，呢個區真係幾多嘅，例如呢座教堂啦，仲有呢座 Brunswick City Bath 喺1914年建成，已經係維多利亞州註冊嘅文物建築嚟㗎啦。佢已經改建成為區議會嘅運動中心，入邊係有 gym room 同埋游泳池嘅，同埋佢係以會員制去收費嘅。仲有呢座 Baptist Church 咧，都係文物嚟嘅，佢仲古老一啲，1889年就興建㗎啦。呢個位就係 Brunswick Station 啦，喺 Sydney 同埋 Melbourne 都係㗎啦。通常有火車線停駛嘅話咧，都會有免費嘅接駁巴士去行返受影響嗰幾個站嘅。我遇上過啲突發情況，例如係無啦啦有信號故障，真係行唔到啦，佢哋都會盡快去 arrange 呢啲巴士嘅，所以真係好好啊！喺附近見到呢一座建築，喺 Melbourne 間中都見到呢一類嘅建築。如果有人知係咩嚟嘅話咧，留個 comment 俾我啊！其實我覺得呢個區嘅環境咧，主街同埋內街咧都相差幾遠下嘅。主街嘅話咧，覺得啲嘢好似比較舊啊，同埋有少少亂咁樣。但係行返入內街咧，個環境都係幾舒服嘅。區入邊其實係有幾個大公園同埋唔少細公園嘅。呢一個係區入邊其中一個運動場。我而家喺一個類似田徑場咁嘅地方，呢度咧好大嘅，冇乜人嘅，同埋咧周圍都係草啊樹啊咁樣咯。啲微風入邊咧，真係有陣嗰啲草嘅味咯，所以呢度係超舒服咯。除咗大草地之外，仲有啲兒童康樂設施同埋球場。呢個係另一個大公園。呢度啲公園咧係有分可唔可以解狗帶，俾啲狗喺入邊跑嘅，咁所以如果養狗嘅朋友咧就要注意啦。行返出少少就見到 RMIT 大學嘅其中一個 campus 啦。呢一個 campus 咧主要係俾讀 printing 同埋 textile 嘅同學去上堂嘅。呢個 campus 最近嘅火車站咧就係 Jill Station 啦。順便講一講呢個位，大家未見到呢度有個閘同埋有2盞燈喺上面嘅。當有火車就快要經過嘅時候咧，上面嗰2盞燈係會閃嘅，咁同埋個閘係會落嚟，唔俾啲車行嘅。我諗呢個都算係一個特色嚟嘅。趁而家未通車，行入去個站俾大家睇下啦。企喺火車站望過去咧，見到呢一座建築。呢一座其實係澳洲嘅公屋嚟嘅。其實望落去係咪都有啲似香港嘅舊式公屋呢？行返出主街先，有間鋪頭想講一講嘅。順便介紹埋呢間啲意粉都 OK 嘅，就係呢一間 Bunnings Warehouse。其實嚟過澳洲嘅朋友都知㗎啦。如果你係住 house 嘅話咧，你係好有機會要入去買嘢嘅。入邊係有好多維修嘅工具賣嘅，連紗窗啊、門鎖啊、水喉等等咧都係有得賣㗎啦。咦，後邊有郵局啊！咁所以呢個區大部分生活上邊要用嘅嘢都齊㗎啦。
咁啱咧，我又有朋友住呢個區喎，咁所以我就問咗佢住呢個區究竟有咩好同埋唔好啦。佢又同我講話生活方面，例如買嘢啊，又或者食嘢咧係超級方便嘅。不過交通上可能有車會比較好。咁當然我就覺得奇怪啦，因為呢個區入邊咧其實係有成3個火車站嘅，同埋又有電車同埋巴士喎。等落咧係大概幾分鐘就有一班電車噶啦，班次我覺得都算幾密嘅。咁所以我就問佢點解咁講啦。原來除咗因為嗰幾個火車站前一排係關閉之外咧，呢個區其實係好大嘅，但係佢嘅公共交通工具咧主要係集中喺嗰個主商業街嗰度。咁由嗰個區嘅最西邊行翻去中間嗰個主商業街嗰度咧，要成20分鐘㗎。所以如果你係住得距離個主商業街比較遠嘅話咧，就真係有車會好啲嘅。大家睇咗前邊嘅部分都見到啦，咁其實呢個區咧就唔係華人區嚟嘅，同埋呢個區近南邊嘅地方咧，好似係比較旺嘅，咁北邊嘅地方咧就會比較少人。呢個區嘅主商業街就喺中間啦，係分開咗西同埋東兩邊嘅。西邊咧係會比較多啲嘢嘅。頭先睇到嘅運動場同埋大公園咧，都係喺西邊。仲有就係西邊嘅學校咧，係比較多嘅。店鋪方面就好多 supermarket 啊、咖啡同埋餐廳咁樣嘅。同埋行落先知咧，原來呢個區咁多分叉鋪，咁所以就算你唔係住呢個區嘅話咧，你有需要都可以嚟呢個區望望嘅。仲有就係呢個區好似特別多診所同埋藥店啊。咁我又好奇究竟點解喎？原來呢個區咧係俾2間醫院夾住嘅。Brunswick 呢個區佢黐住北邊嗰個區咧就係 Coburg。咁譬如呢個係條街啦，咁佢呢一個位咧就有一間叫做 Joint Fugler 嘅私立醫院係黐住嘅。佢南邊仲勁啊，係黐住 Parkville 呢個區嘅 Royal Melbourne Hospital。咁近呢間大醫院嘅話咧，真係唔好彩要 call 白車都平啲啊！喺澳洲咧，其實 call 白車係收費嘅，同埋仲要係 Medicare 唔包嘅。呢度嘅白車咧係按距離去收費嘅。我查咗 Victoria Ambulance 呢個網頁，佢上面寫咗咧，原來叫一次白車平均係要大約1100蚊澳幣嘅。咁所以白車真係有需要先好嗌啦。係啦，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拜拜。